嗨，新香港人，好多人話呢，香港係文化沙漠，但係我外公唔係咁睇嘅。作為曹家之後，又係國家二級心理諮詢師，我真係見到好多嘅新香港人，佢哋好努力咁樣融入啦香港呢個社會，但係因為唔識講廣東話，於是佢覺得自己係低人一等嘅。但係我話畀你聽，融入唔係討好，而係紮根啊！我教你廣東話，我唔係教你發音啊，我係教你點樣講有骨氣嘅廣東話，從而攞返社交嘅自尊。關注我啊！等我帶你做一個有根有骨氣嘅香港人。嗨，新香港人，好多人話呢，香港係文化沙漠喎，但係我外公唔係咁睇嘅。作為曹家之後，又係國家二級心理諮詢師，我真係見到好多嘅新香港人係好想努力地呢融入香港呢個社會，但係因為佢哋唔識講廣東話，於是佢哋覺得自己呢係低人一等嘅。但係而家我話畀你聽，融入唔係討好，而係紮根。我唔係教你廣東話嘅發音，而係教你點樣講有骨氣嘅廣東話。等你攞返社交嘅自尊，關注我，等我帶你做個有根有骨氣嘅香港人。